啲架去油塘嘅新線今日。循環線咧個12個半基本上係冇乜作為，點對點咪翻嚟安達臣咧就全程。其實正常起標就8個半，喺呢度去到鯉魚門廣場都係，收唔收到啊？喂 ，B 線同事。你聽下個司機群啊喂。喂，其實咧嗱你等陣啦，我換個藍牙同你講。等陣。喂，得未啊？你上到山未啊？喂，嗱，你部機咧就自己插住佢，同埋你架車咧有個桶有個 zip seat 㗎，即係個座位咧有個座位套啊，你用住先啦嚇，得閒先揾你攞。嗰個循環線就係嗱，基本上咧就標12個半嘅，但係咧12個半就已經係循環線啊嘛，你喺安達臣兜個圈去翻安達臣就收你12個半，個意思嚟㗎。嗱，如果你由安達臣去到呢個邊度啊？安達臣去到呢個油塘油塘廣場嗰度就8個半。由呢度由你山頂咧去到呢個
德田啊，德田公園德敬樓嗰度咧，就撳一下5個半嘅，係啊，係啦，嗰度就撳5個半嘅，本身8個半，跟住呢度就撳5個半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德田商場德敬樓嗰度，咁跟住睇先啦。翻上嚟又係去到德敬樓，撳呢個，又係去到德敬樓撳呢個5個半。總之德敬樓就係好似康城咁樣咯，啊，好。喂，仲有，嗰個你由呢度邊度啊？去油塘新線嘅。係啊，喂，你由呢個油塘嚟㗎。安達臣去好㗎啦，呢8個半呢度落去。個，唔，你落去3個9啊，唔係5個半啊。喂，係啊，係3個9啊，並不是5個半。嗱，你由呢度咧去呢個，你由咩先啦？德敬樓落到去廣場咧就3個9。係啊，中間嗰粒啊。好啦，有咩唔明打俾我，睇下個司機群啊喂。好，拜拜。
晒。